呢個人又要燒點籃球飛機啦。睇劉富打波，第一波可能係要熱身先。師傅，個窿喺中間啦。知啊。喂，等陣啊，試多次。記得個窿喺嗰度。我知，個窿喺中間啦嘛。上咗嚟啦，可能晏啲會好啲啊！我頭先就喺籃球嗰度跌低咗，邊度跌低，我哋就要喺邊度起翻起身。你有都撞唔入咗，就翻去度練翻2個月再嚟。你突然間一球入咗，我都唔知點算啊！太高啦！嚇唔係入咗咩？我明明見到你入咗㗎。係啊，佢喺個網前見過，你真係好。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多謝你啊！我應該係射咗20球。我今日嘅命中率係5%，唔使再去維園打完波再翻返轉頭。我覺得呢度啲工作人員真係有耐性，同埋佢好 supportive。好玩。好嘢！